迎大家繼續回到嚟要財財經台直播環節，嚟到即時攻略。大家好，我係謝美琪。恆指方面繼續保持翻個升勢，咁但係現時呢一刻啦，升幅稍微收窄咗啲噶啦，咁啊升緊0.8%啦，做緊21,327點。國企指數咁升幅係0.6%嘅，升55點，報9,247點。大市成交啦，暫時截至11點左右啦，有372億幾。呢次同大家跟進一下啦，就係啲航空嘅板塊啦，特別係咧公布咗盈起嘅東方航空啦，現時呢刻依然升緊咧就係2%嘅，咁雖然依然向上啦，但係股價啦，咁見到之前抽升更加多啊，咁見過一個月嘅高位，最高位見過4.87啦，現時股價做緊4.67啫。咁啊同大家傾一傾呢只670嘅股份啦，請嚟我哋有研究部嘅經理陳偉聰分析一下盈起啦。Jason 你好，誒 Mac 你好，好實睇翻啦，東航方面嘅盈起內容啊，講緊預料翻咧就係今年首季啊淨利方面啦，就按年會增長就6%至7%嗱，數字上面好似好多啦，大家都期望緊都係受惠翻低油價啦，咁但係呢一個盈起有冇啲水分咧？咁點解嗰個股價溝升過後又再回翻落嚟咧？今次呢個盈起就反映第一季嗰個業績啦。咁當然啦，一來就話嗰個係營運成本啊，講緊油價方面繼續係低企啊。特別就話如果比翻舊年第一季嚟講咧，咁而家嗰個係燃油嘅價格都仲係要低咗成大概40%幾至50%啦。咁所以變相你話按年度嚟到比較咧，咁嗰個毛利率方面咧都一定係會增加嘅。咁所以你話今次出呢個盈起咧，相信都唔係啲乜嘢意外啦，因為始終航空股很多時候嗰個嘅業績咧都係有個係展望性嘅。如果你話即係呢一段時間啊，講緊即係頭嗰三個月個油價都係跌咗咁多落嚟嚇，咁再加埋就話之前佢哋出個數據都唔差咧，咁所以你話今次出到嚟呢一個盈起嘅消息咧，都算係一個合乎預期嘅一個結果嚟嘅。但係我諗近幾月大家都意識到就係啲國際油價方面咧翻回升嘅現象啦，會唔會預示到嚟緊可能第二季佢哋嘅情況又會轉差咧？冇錯啦，因為見到就話雖然喺頭嗰一季啦，個國際油價都係屬於一個低嘅水平啊，按年嚟講都跌咗好多。咁但係最大嗰個嘅原因咧，都係因為一月份嘅時候啊，咁當陣時個油價都最低跌到落去得翻係25.幾啊，26美元啦。咁但係唔好忘記啊，就話由3月份。開始咧都見到油價逐步咧就有啲係即係升翻上嚟嘅一個味道，咁呢一排都係啊，因為大家都觀望翻啊，今個禮拜日喺多哈方面嗰個嘅係會議啦。究竟你話油組國同埋一啲非油組國係咪可以達成到一個啊，就係限產嘅協議？咁所以呢一排都見到嗰個油價咧就有翻一啲嘅係升勢嘅。咁變相你話第一季嘅油價低啊，就令到佢有個盈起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踏入到第二季，當個油價嚟緊係進一步反彈嘅，甚至乎睇翻一啲大行好似美銀美林嗰邊都講咧，一旦呢一個嘅多哈嘅會議係達成一個啊，就係限產嘅協議咧，到陣時個油價咧係有機會啊再上翻去40幾美元啊，甚至乎係50美元呢啲位置，咁變相對於第二季嗰個航空股嗰個表現咧，特別就話燃油成本啊，之前即係最大嘅優勢咧，就會係消失咗。咁所以你話喺第一季盈起，係咪就必定等同啊？就話第二季啊，甚至乎你話全年嘅表現都 keep 到咧？咁呢方面都仲係好睇個油價嗰個表現。影響佢哋盈利嘅情況除咗就係油價方面嘅表現之外啦，咁仲有就係人民幣方面嘅走向啦。因為舊年啦，單係因為啦匯兑嘅損失啦，東方航空咧其實都有按年嚟講咧超過成23倍咁多，去到咧就係49.87億元人民幣嘅匯兑虧損噶。咁公司講過啦，會調整翻成個咧債務方面嘅結構噶。咁啊，當其時嘅佔比咧，美元方面嘅債嘅佔比咧，佔成70%幾有多噶。咁佢哋嘅目標咧就係咧首季啊，即係今年嘅首季啦，會將佢跌到去咧就係50%左右。而人民幣就提升去到50%嘅，公司都有積極嘅。最近嚟講都有講到就係又再獲批發啦，就係200億人民幣嘅短期嘅一啲債券啦。咁啊嚟緊呢啲嘅航空股啦，都係做緊啲人民幣債提高翻個佔比嘅。其實對於佢哋嚟緊嘅盈利又有冇啲幫助咧？係啦，咁你話喺嗰個外債方面嘅比例降低翻啲啊，就換翻多啲做人民幣債咧。咁理論上對於嗰個外匯風險嘅 exposure 嚟講咧，就可以降低嘅。咁即係至起碼嚟緊啦，人民幣真係再貶值咧，對於東航或者成個航空板塊嗰個盈利嘅打擊咧，就冇之前嚟講咁大啦。咁但係就即係針毛兩頭利嘅啊，因為始終本身佢而家嗰個係外債減少咗咧。一旦如果你話今年人民幣啊，好似呢一排嚟講，
況都叫做升翻轉頭嘅嚇，有翻一個升值嘅時候咧，變相佢嗰個匯兑嘅收益咧就反而會減少咗嘅。咁同埋有機會就話之前有啲航空股都做咗一啲嘅所謂外匯方面嘅係對沖啦，又或者係真係叫換翻多啲做一個係即係本土嘅債啦。咁會唔會就話喺當陣時去 lock 定嗰個價咧，都屬於個人民幣嘅幣值係比較低嘅水平啦？咁所以你話當陣時佢即係 realize 咗嗰一個嘅損失嘅時候咧，即使今年人民幣嗰個幣值係升翻轉頭嘅，咁但係對於航空股嗰個嘅幫助咧，就可能嚟講就冇之前嚟講咁大嘅。咁所以啊，就話嚟緊當人民幣係繼續貶值嘅，對航空股嘅打擊係細咗。咁但係換個角度講，當人民幣係升翻值嘅話咧，航空股個受惠性咧都冇以前嚟講咁高。好，講完行業方面的經營情況之後，講下東航自己本業方面的表現。看回他自己公布三月份的營運數據，看到客運量方面似乎又好像不錯，按年來說升了超過 5%。 至於就是貨油載方面的載運量方面就升了 1% 左右。本業方面的情況比其他的油做得好不好呢？係啊，嗱，講緊呢啲航空股個業績啊，之所以都做得唔錯嘅原因咧，除咗油價低之外啊，喺翻嗰個營運數據，特別就話嗰個客運量方面咧，都有個相對唔錯嘅表現嘅。當行啱啱講過，如果你話單計三月份佢個載客量按年嘅增幅5.幾%咧，算係真係唔差㗎啦。同埋唔好忘記啊，就話本身就話迪士尼啊喺上海嗰邊咧，就正式喺三月份開幕咗啦。預期就話未來呢幾個月，特別就可能去到暑假那段時間咧，都會有更加多啊，即係內地嘅居民啊，特別就話由其他唔同嘅城市方面咧，就可能會啊，即係專程飛去上海咧參觀嗰個迪士尼啊。咁到陣時都有機會帶動翻啊嗰個即係叫做客運量嘅上升啦。亦都有機會可能一啲啊東南亞國家嗰啲嘅係居民啊嗰啲嘅旅客咧，都會借呢個機會啊，特登嚟即係上海去到遊覽一下啦。咁對於東航嚟講咧，最大係一個即係受惠者嚟嘅，因為始終東航本身而家最大嗰個航線嘅佔比啊，又或者喺嗰個叫根據地方面咧，都係以翻個上海為主啦。啊，咁無論你話上海同國內其他城市嘅航點，又或者上海啊，楞住日本啊，楞住其他東南亞個航點嗰個比例咧，都屬於就話全國啊咁多間航空公司裏邊咧最高嘅。咁所以變相你話上海迪士尼呢一個嘅開幕啊，呢一個嘅成立咧，對於東航嚟講照計啊，個客運量都仲係會有個增長。咁當然啦，除咗你話睇嗰個客運量之外，亦都要留意埋佢哋嗰個客運力方面啦，即係整體嗰個係即係增長會唔會太多啦？咁因為都見到唔少航空公司去到今年咧，都會有一啲新型號嘅係飛機咧，就會係投產嘅。咁嗰個嘅載客人次啊，或者嗰個嘅客運力方面咧，都會有個提升。咁變相如果你話到陣時個客運力嘅提升係快過或者係大過嗰個客運量的提升，就有機會對客運率方面帶來一個壓力。所以你說希望接下來最好的情況，就是客運量增長的同時，運力不要說真的很大幅度的上升，對於東航或者對於航空股來說，這個情況就最為有利的了。好，咁啊，講完曬啲基本面之後啦，同你跟進下啲股價方面嘅表現啦。咁啊，其實見到啦，無論係東方航空啦、南方航空定係國航都好啦，今日嚟講都同一個走勢，就係啦，抽升過係見咗一個月高位之後啦，又稍有回落喎，升幅稍為收窄喎。咁啊，現時呢一刻如果真係要部署翻航空股嘅話，會唔會東航依然係你嘅首選啊？東航就當然啱啱講嘅基本面都算唔錯啦，咁但係始終個股價方面咧就真係升咗唔少上嚟嘅。連埋你話今朝啊出咗營氣之後，個股價都上到係4.8元呢一啲嘅高位啦。咁你計翻由二月初到而家嗰個升幅咧，都有接近啦，有成係個半左右嘅。咁你計翻嗰個幅度咧，都接近係升咗成即係50%咁多啦。咁所以你話呢啲位置要再向上咧，我覺得短期嚟講就難啲嘅。反而如果你話真係諗住去到入市咧，都可以等個股價嚟緊係再回翻多少少啦。可能大概去翻條20天線啊，4.3附近呢啲位置咧，到陣時先至買都唔遲。好，順便同大家跟進一下三大航空股而家呢一刻嘅最新表現。大部分都向上嘅，見到啦，東方航空啦，現時呢刻升緊挨近2%，報4.66元；南方航空報緊5.35元，升挨近2%；國航暫時冇升跌啦，做緊6.29元。
Jason 同你做翻申報啦，提及過近內地航空股有冇邊隻持有？啊，冇持有嘅。好，唔該曬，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有其他嘅主持同大家見面。